大家潮汕菜就食得多啦，咁唔知有冇飲過熟地蟹湯呢？熟地蟹湯啊喺潮汕啊都好有名啊，而且唔係周圍都有得食啊。想知道呢一間蟹湯專門店啊，仲有啲乜嘢好食嘅？我哋而家即刻去片。Hello 啊 ，Tony 啊，作為對一個美食好有執着嘅吃貨呢，我聽喺深圳嘅潮汕朋友推介啊，話福田上梅林啊有間寶藏店啊，而且開業咗10幾年噶啦，而且好火爆噶，好多人食嘅，尤其佢哋嘅招牌熟地蟹湯啊，日日都賣斷市啊，就係呢間色某蟹湯啦，喺深圳咧當地火到飛起噶，大家記住呢個招牌啊，佢喺福田上梅林同埋羅湖都有分店噶，走 ，Tony 睇下究竟有幾犀利，定係要交網紅智商稅啊？老實講啊，呢度啲裝修咧就普通咗啲，但係地方企理煙火小店啊，氣氛感好好啊，同埋坐得好舒服啊，仲可以坐喺出邊添，吸下啲新鮮空氣啊！大眾點評啊，仲有套餐添。事不宜遲啊，等我即時試下呢一個招牌熟地蟹湯先。哇，呢隻蟹都有成1斤咁重喎，估唔到咁鮮甜，入邊仲有啲熟地同埋啲黑豆，哇，好補噶喎。嗱，你一定會話啲蟹唔係好涼嘅嘢嚟嘅咩？係，但係潮汕人好識食補噶嘛，配搭熟地中和，去濕溫補，啲靚女或者我哋啲成日熬夜嘅上班族飲呢就好適合噶啦。錫老婆呢就要帶老婆過嚟飲啦，因為色某喺潮汕嘅意思呢就係錫老婆咁解。仲有呢個鹽焗土豪巴郎啊，唔係周圍有得食噶，佢係唯一一個養殖比野生貴嘅魚啊，係真正識食貨先識食啊！哇，個口感嫩滑，同埋好有魚香味，油脂又夠，仲有呢個招牌生腌膏蟹啊！哇，好似食緊雪糕咁啊！嗰啲蟹味又夠鮮，哇，啲肉又鮮甜。先試下呢個色某冰皮雞啊！喺深圳食雞啊，啲雞係真係有雞味啲。呢個雞裏邊咧，哇，皮又脆，啲雞咧肉又實肉，又有雞味。之後咧，同埋個雞皮咧，同埋雞肉中間咧有一層啲啫喱咧，哇！呢啲真係先好食嘅雞啊嘛！係，就試下呢個潮汕薯仔菜先。呢個淨係潮汕先有噶。哇！我食落好有田園味啊，同埋咧佢有少少酸酸地喎。唔知佢炒嘅方法係咪用少少醋嚟炒咧？哇！呢個好特別喎。哇！我真係從喺香港未食過喎。哇！食潮州嘢梗係要試下你個招牌另外一種小食啦，就係呢個炸蟹棗啦。哇！食落又彈牙又有蝦味，哇！好食啊！之後嚟試下呢個招牌橄欖炒飯咯。呢一個咧嗱，講喺香港食好似好簡單、好普通，咁但係依我睇咧，頭先我嘅橄欖咧真係就咁喺出邊生嚟曬嘅啲橄欖，真係食落咧好有橄欖味，同埋啲飯咧炒到話好香啊，一粒粒，哇，夠晒乾身啊！老實講啊，嚟之前啊，我只不過覺得係一碗普通嘅湯嘅啫，有幾犀利啊！但係我錯啦，真係估唔到普寧人對食材嘅執着真係刻喺骨裏邊啊！聽店員講啊，佢哋啲蟹啊，每日啊都係新鮮運到噶。呢啲就係點解喺深圳都可以食到同普寧當地一模一樣嘅味道啦。一碗湯一個故事啊，真係多謝色某蟹湯堅持煲靚湯啊！哇，今日呢一餐呢，真係不枉此行。呢一間色某蟹湯啊，我啊幫你哋淡定過啦，絕對係唔使俾智商稅嘅，一定會帶老婆再嚟嘅，因為錫老婆啊先會發達噶嘛。記得關注我啊，我呢就會帶大家食遍大灣區嘅。咁下次見啦，拜拜！如果你鍾意我嘅 channel，記得訂閱我啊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